早晨啦！我哋今日係第二日喺順化，咁我哋今日呢就會去呢一個順化嘅皇宮嗰度睇，然之後就隔離應該有個塔老母天路寺，係啦係啦，去完天路寺可能就翻峴港啦。咁今日都係一朝早起身啦，隻眼都擘唔大，就要塞隻 con 入去。咁我哋喺附近揾咗一間咧靚嘅地方食早餐啊，好靚啊呢間嘢，望落去。但係咧佢因為我哋揀錯出面2樓，咁又有少少熱，咁啊好好地去幫我哋俾咗2把風扇，呢度1把，呢度上面1把，行吹咗我哋。但我覺得吹埋嚟啲風都係熱嘅，好過係嘛？我哋啲嘢食到啦，好似好靚咁啊！咁呢個係 Big Breakfast 啦。頭先呢，佢有俾4個蛋我揀嘅，但係因為英文呢，我睇唔明啊，跟住就揀咗，同埋未瞓醒啦。跟住就佢又臨時臨急問我，咁我就揀咗呢個 Scrambled Tofu。咁就我都唔知係乜嘢嚟嘅。咁我而家出到嚟呢，係好似有少少係印度式炒蛋。你見啲蛋咧已經炒到一粒粒咁樣，我真係未食過呢一種蛋，呢個形狀。應該話俾大家聽係咩味？跟住就叫咗一個 salted coffee 啦，跟住仲有老公叫咗呢一個叫做咩啊 breakfast bowl 啊，早餐碗。早餐碗啊，原來將所有嘢擺落個碗度，好搞笑，我都係第一次見。幾方便。幾方便。跟住佢就有個小生果，我頭先聽到話個生果咧，你想添可以再問佢拎。好，我哋就開吃啦。我覺得佢係冇蛋咯，佢係齋豆腐，即係豆腐。炒豆腐碎咁樣。哦，我知啊，因為咧有啲人咧唔食蛋㗎，咁所以咧佢就即係改炒豆腐。佢真係炒豆腐啊！呢個係炒豆腐碎。Scrambled egg 即係炒蛋啊嘛，Scrambled tofu 咪即係炒豆腐。dry 係煎蛋。長知識。全都唔好講呢個，你唔識嘅。唔識咧就講。好唔好食？好，走啦。我哋到咗呢一個皇城啦，順化皇城，而家入咗去呢個皇城裡面啦。咁我哋呢，見到嗰度好多人聚集嗰度，唉，好難睇啊！咁好多人聚集嗰邊呢，就係入口啦。都好大。今日天氣仍然係好好，但係好佩服有啲人呢，就已經係 dress up 晒呢一個越南嘅服飾啊，古代服飾。我見到係長衫長褲，跟住 set 咗個好勁嘅頭。見到佢哋嗰個熱啊！我而家想諗翻起嗰陣時喺泰國咧，着泰服又係呢個咁嘅天氣，我裏面咧係濕晒到咧，好似沖緊涼。唉，本身我都想即係 dress up 俾錢換嗰啲衫，但係實在太熱啦，同埋我哋就唔係好多時間啦。俾大家睇下呢個陽光普照嘅一日啊！見到呢度，我哋入咗嚟呢一度呢個廣場咁大，就知佢好似係中國嗰個咩紫禁城一樣。如果有單車就好啦，嗰度就係入口處啦。呢度就係
正門入口啦，好宏偉啊！我哋喺度影個相先啦。呢啲就係粵式嘅裝扮啊！你見到真係長衫長褲，即係膚色，我見到都覺得好熱。好，行啦 ，Let's go in。正門入。呢度正門。順化皇城曾經係阮朝長達143年嘅成都，承載住越南最後一個朝代嘅興衰。喺1993年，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將順化皇城列為世界文化遺產，充分咁肯定咗佢嘅歷史、文化同埋建築價值。呢一度唔單止係越南保存最完整嘅封建皇城之一，亦都係東南亞地區極具代表性嘅古都遺跡之一。入咗嚟啦！好，望一望個地圖先。哇，佢呢度有一個 3D 眼鏡，跟住再加睇嚟立體眼鏡，佢可以做導讀。哇，好大好大。OK， 我而家已經濕晒。佢呢度咧有個 XR 啊，呢度咧可以戴呢個眼鏡啦，佢有導讀啦，跟住你去到呢啲 point 嗰度呢，你就會見到有古時候嘅嗰啲兵啊，有古時候嘅人喺度聚集嘅一個影像，好勁喎真係。佢應該有箭嘴寫住觀㗎。好，行啦，又係 randomly 行。當庭。哇！好多人都裝扮咗入嚟，着嗰啲劇。好，我哋入去正門。大家見到呢，其實呢度係啦，裝修緊啊！佢好多點呢，其實喺越戰嗰陣時已經打到殘晒，打到冇晒。而家可以參觀嘅地方，仲未俾人打殘嘅地方，應該都係得返一半左右。佢一路都持續地修復緊。好搞笑啊！佢上面呢，整嗰啲字句好似係一啲 band 下咁，我老公形容話呢一啲應該係一啲詩句名字。唔知啊，好，繼續走走走，都真係好熱啊！即係入咗嚟5分鐘左右，我已經濕晒，勁靚啊！呢啲柱佢重新修復咗之後，雕刻勁仔細，不過可惜而家未整好。棵樹都好型。順化皇城嘅建築基本係仿照北京城同埋北京故宮嘅，佢係一個正方形，有4個城門，周圍都有護城河。呢度有啲畫，同尋日睇嗰啲差唔多。大家都坐喺度唞涼啊！陰涼地方真係即刻降2度。我啲阿姐仲要披件披肩，哇！呢度富麗堂皇啊！呢度係你俾錢呢，你就可以着上呢個皇帝嘅衫，坐喺個皇座嗰度影幾張相啊！你可以租呢啲衫影相。又係一個收錢嘅地方，哇！但係我見到都好熱啊！我而家成身濕晒，真唔係好想着佢啲衫喺身，整污糟佢啲衫。係幾靚嘅。你入咗嚟呢一個冇冷氣嘅一個類似展覽館嘅物體，雖然冇冷氣，但係陰陰地都好過喺出面暴曬。哇！呢個係曾經完整嘅成個皇宮嘅面貌啊！哇！呢個係
黃嘅印璽，呢度就有4個，跟住大家都差唔多樣。嗰邊有多4個。發覺咧，去過幾個嘅紫銅宮殿，佢哋都好中意擺啲大鏡喺度。你做乜嘢？呢度原本咧應該都係有座建築物嘅，不過而家都俾人炸爛咗啦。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，前進。之後側邊掛一啲舊嘅照片。哇！想當年呢家已經有即係相㗎啦，見到當時啲人點樣入呢個皇宮。哇！喺度拍美照。呢排紅色嘅門口靚，好多人喺度。我見到佢都辛苦啊！喺一個酷熱天氣景下，着住。好多人都喺度拍美照，但係實在太曬，你睇佢裝束個妝容，哇，好勁啊！好，老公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我覺得如果即係涼少少，11、2月冬天嘅時間嚟呢，就可以試影一輯嗰啲。喺呢個皇宮影呢都靚嘅，超多背景嘅。但係呢，我哋而家9月尾啦，差唔多10月，應該係話10月頭啦。下個禮拜就已經係10月1號啦，都係呢個咁嘅狀態。我諗你真係要1、2月，即係寒冬之中嚟，你先至可以影個輯相。如果唔係就真係濕晒，大家痛苦，攝影師又痛苦，你又痛苦。好靚啊！雖然每條巷都一樣。呢度有支啟定靈。哇！我哋已經去到最主要嗰個，喺呢個綠色嘅草地、藍色嘅天空，再加上一個紅黃色組成嘅一個建築物，靚。呢一座建築物叫做建中殿，佢係阮朝最後2位皇帝啟定帝同埋保大帝做嘢同埋生活嘅場所。救命！佢話要喺中間嘅，係。好5支磚啊！中間係呢座嘢嘅中間。OK。建中殿之所以為人所知，係因為啟定帝係喺呢一度駕崩嘅，而保大帝嘅皇后南方亦都係喺度生咗太子寶龍。啟定帝喺登基咗之後就重建成座嘅建中殿，融合咗法國、意大利文藝復興時期同埋越南3種唔同嘅建築風格。全新嘅建中殿係啟定帝用現代嘅技術同埋各種材料建造而成嘅，所以咧喺呢座建築物裏面有相當多現代嘅物品，就好似有電燈啦、自來水啦、灑水器、避雷針、鐵門等等。好，我哋上2樓啊，遮住咗皇帝張相，繼續都係富麗堂皇啊！嗰邊好似有冷氣喎，但係人哋個風扇都好勁，我見啲鬼妹頭髮吹到嘣嘣聲，佢哋已經匿喺度猛咁睇。喺咁熱嘅情況下，颶風真係重要過任何點品。大家即刻對呢個碟咧心存呢個興趣。呢度係皇宮嘅右手邊，我哋而家行完直幹主幹嗰度啦，咁我哋就行去側邊兩旁嗰啲。呢個蓮花池，你見到啲蓮花好多都
曬乾晒，何等的熱啊！你入咗嚟呢度，頭先經過一路睇，成個有兩個人喺度嚇死我。佢做得勁真喎，立眼睇，呢個係少女的閨房。我哋而家每去到某一個點呢，就需要休息一下，實在太曬啦出面。就算我哋喺有瓦遮頭嘅地方行呢，都已經感受到嗰個溫度啊！咁啊，我哋啱啱經過呢度冇人啦，跟住之後仲有一個好陰涼嘅瓦頂遮住啦，然之後仲有把颶風扇，所以就不得不要喺度小休一段時間，索一索啲汗，將個 body temperature 降1、2度先可以繼續行。睇下老公。喺半死狀態，真係好熱啊！絕對可以比得上上次喺台北嘅北投嘅之旅嗰次咁熱。呢2日都真係勸大家7月暑假期間，我諗可能10月之前都唔好嚟啊！10月打後啦，可能會好啲。我哋上嚟呢一度呢。佢唔俾我着太暴露咧，我要披件咁嘅嘢遮住自己，同埋我要除鞋。好熱啊！呢件嘢好似 N 年冇洗過咁，但係我自己個人今日都好污糟，所以就算忍耐一下啦。但係上到嚟咧，佢話唔俾影嘅，咁我就冇影啲神像啦，就影我自己。好靚！頭先嗰度上面就係要着衫嗰度。延壽宮係阮朝皇太后住嘅地方，呢度依然保留住獨特嘅建築風格同歷史價值。你可以喺度感受到越南封建時期皇宮裡面嘅生活情景。我哋入咗嚟呢個好似御花園，你見到個樓底咧好矮啊，係一個好似亭台樓閣嘅建築物。見到佢啲門咧都係超級矮，但係個紅色好靚，再加啲金色咧喺上高嗰啲屋檐嗰度咧係金色嘅邊框咧，咁就好靚。咁我個頭頂咧就已經差啲就掂到個屋頂。我諗如果啲鬼佬高少少嘅話咧，都真係頂頂。行過去啊，我就向前行啦。完全冇介紹，就係一棟建築物。佢有2隻字指咗呢棟係咩嚟嘅，但係越南文，我哋又冇 search 係乜嘢。咁啊，都宏偉嘅，靚嘅。你聽到我把聲有氣冇力咧，就係因為真係有少筋疲力盡，太曬太熱，不停咁出汗。終於明白點解咧喺峴港見到啲鬼佬咧拎住1巨支1 lit 嘅水隨身，就係因為當你咧去到啲好熱嘅地方不停流汗咧，你係好想飲好多水。好靚啊！呢個花園，我哋頭先都忍唔住買一支嘢飲，而手拎住嗰支水都就嚟飲晒，可能一陣間又要再買嘢飲。下次都真係去啲咁熱嘅地方，都真係要拎一支1 lit 嘅水，重少少都要拎。河有條河嘅話，可能會涼少少。係個箭嘴，指你直出，跳出去吧。跳河就喺呢度啦。哦，唔係，咦，係一個箭嘴教你喺呢度咁樣行過去。我話咁曬，我唔行落去啦。佢自己就真係走咗落去睇嗰個大荷花，好唔好睇啊？呢座建築物叫太平樓，
佢係皇家嘅藏書樓，喺1887年重修咗之後呢，佢加咗啲西洋花磚啦、馬賽克拼磚，仲有一啲好有日式風格嘅玻璃門廊，反映咗嗰陣時阮朝係好積極咁吸收唔同國家嘅特色。喺呢個木門加呢個玻璃窗呢，感覺好有呢一個日式嘅日戰時代嘅感覺。呢個應該係御花園啊，見到亭台樓閣咁。我哋一入出門口見到呢棵嘢，有好多果實喺上面啊！我覺得佢似係沙田柚。咦？呢度有喎，跌咗落嚟喎。有似係沙田柚嘅物體，摸下先個皮。好啦，我哋就本身都唔想行出嚟啦，行啲出嚟。我覺得行呢度。好，呢邊啦咁。小橋流水，哇，好多魚啊！喺度，而家有魚嘅地方就會有個箱俾你攞嚟，即係餵魚啊！哇，啲錦鯉好大條啊，而且靚添！哇，大伙兒已經堆埋嚟，以為有嘢食啊 ！Sorry， 我諗住俾錢。係靚嘅，但實在太熱了。同假山影相。呢個建築物咧係嗰個 VR Centre， 你見到呢度咧有一大紮係可以玩 VR 嘅地方，咁所以咧有電腦嘅嘢咧佢一定唔可以過熱嘅，咁所以咧佢就有冷氣啊！喺呢一度咧係唯一嘅一個建築物裏面係有冷氣嘅，而家喺度已經唔想離開啦。我呢度仲有一個 photo booth 嘅物體啦。我俾有啲買嘢飲啦，咁你見到咧吉嘅，我諗大家入得嚟嘅咧都係想嘆佢呢個冷氣，冷氣，啊，想走啊，等陣先。我哋行晒成個皇宮啦，叫做行晒成個皇宮啦。去到後期咧，真係熱到我放棄拍攝啦，直情係相都唔係咁想影，已經就係想快啲行晒所有嘢，跟住我哋就走啦。真係好熱啊！咁但係其實去到後期嗰啲咧，其實都差唔多嘅，都係有啲神廟啊、供奉皇帝嘅地方啊，跟住一啲拜神嘅地方啊咁樣咁。所以就大家想睇嘅話，就自己過嚟呢度睇啦。咁而家我哋就等緊個司機嚟接我哋呢，就翻去峴港啦。咁啊，呢個唔記得呢度叫咩添？順化。係。咁我哋嘅順化2日1夜之旅呢，就完結啦。其實呢度附近仲有一個天老寺嘅。咁但係因為咧佢離市中心有少少距離，而個司機咧其實冇 expect 今日會帶我哋周圍玩㗎。佢尋日車咗我哋1日，咁咧其實佢 expect 我哋今日食完早餐佢就車翻我哋走啊。我哋理解到係咁啦，咁所以佢先收我哋2500K 呢個比較平嘅價錢。咁但係佢又冇講清楚，我哋又冇話俾佢聽個行程係點。咁就而家佢就今朝早車埋我哋皇宮，咁就而家就直接就車我哋翻峴港啦。咁我哋就錯過咗冇得睇個字，
咁但係就算啦，留翻下次有機會，我哋會再嚟呢一個係順化嘅，我哋會再嚟呢個順化嘅，有機會嘅話，我覺得順化呢，佢唔知係咪比較遠啊？即係去到離顯港有2個鐘頭車程呢，佢個物價係比顯港再平啲。我哋尋日餐飯食咁多嘢都係200K。就飲酒嗰度呢，都係圍翻港紙30零蚊一杯 cocktail，真係好平。咁同埋佢嗰個感覺好似河內咯，即係多啲嗰啲 walking street 啊，夜晚黑啊，多啲人出嚟去夜晚活動啊、飲酒啊、消遣。而顯港就比較貨真係外國人啊，個感覺個氛圍係有啲唔同。咁所以如果下次有機會再嚟越南旅居嘅話呢，可能就會揀呢個順化同埋我哋芽莊，我哋都未去過嘅，咁啊可能會揀呢2笪地方啦。好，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